點解一件發咗毛嘅牛扒比新鮮牛扒仲要賣得貴？明明擺咗成20幾日，比普通嘅牛扒食起身更加鮮嫩。今日專登同隻死佬揸車嚟金沙洲呢邊食餐漂亮飯。呢個就係濕式排酸牛扒。排酸咗幾多日啊？21日。哇！呢一件濕式排過酸嘅牛排，一件就要200幾蚊啦。咁我呢台前菜、主食、小食、甜品、飲料全部齊晒嘅套餐，真係拉低晒而家溝女啲成本啊！咁多熟成牛扒嘅地方呢，好似佢哋咁樣攞成間房嚟裝熟成牛扒嘅，真係好少見啊！你真係會覺得好震。成個套餐咧都係西班牙風味嚟嘅，所以整體菜牌係同你平時食嘅西餐咧係唔一樣嘅喎。主食建議一定要揀呢個蝦蟹肉意麵，佢真係手工拆啲蟹肉鋪喺面，再淋上佢哋自己研發嘅濕辣醬，好似啲蟹黃面咁啊！你食得出啲蟹肉碎碎，哇，好香啊！呢個意麵啲蝦咧，佢又放得多又大隻，跟住又結。重頭戲就係呢個濕式排酸牛扒啦，佢係半熟之後再現場切開，600度高溫再辣一辣，入口有少少煙燻味，跟住啖都係汁水嚟啊！哇，好好食啊！呢個套餐裏邊仲有好有特色嘅西班牙前菜、湯品、甜品同埋嘢飲，好豐富噶，兩公婆爭啲食唔晒嗰種啊！地址就係喺金沙洲溫德姆花園酒店6樓嘅紅林地中海餐廳，整體風味同平時食嗰啲西餐都唔一樣，識食嘅朋友一定要試試啊！喂，好似唔記得點關注喎。